大家好，我係 LL，我係聰安。開始之前戴個頭盔先。上一條片我哋就講布魯可想挑戰Bandai 嘅呢一個龍頭地位啊嘛，咁龍頭大佬咁當然亦都會有面對住好多唔同嘅廠商嘅挑戰啦。即係後起之秀嚟講，我哋比較中意睇好嘅都算非 Good Smile 莫屬啦，係咪？起碼對我哋嚟講都係啦。但係我做功課嗰陣先知道，原來 Good Smile唔係一間上市公司嚟嘅。咁但係純粹以佢哋公開嘅即係有限嘅公開資料嚟睇啦，即係佢哋嗰個每年嘅營業額大概500億左右啦，即係講 yen 啦嚇，係啦。咁但係而家講緊Bandai 上年係1.7兆嘅，係。咁所以大概嗰個分野就係30倍大細嘅上下啦，係啊。Bandai 唔係淨係做玩具嘅，係咪先？因為佢有咁多嘅 IP 喺手，我哋之前都有分享過，即係 Bandai 10大賺錢嘅 IP 啦。咁佢買 IP 已經攞到好多錢啦。咁佢仲有遊戲啦，仲有諸如此類動畫啦，咁多樣嘢。咁所以其實佢即係絕對唔係淨係做玩具咁簡單嘅。Good Smile 做唔做到呢一個下克上嘅表現咧？我哋今日就由呢一個全日本玩具係咪全日本模型展嗰度去睇一睇個端倪。咁啊，都先講講Bandai 有啲咩嘢展出啦。係。咁佢有啲新嘢就講咗嘅。咁例如譬如好似好受大家注目嘅產品係咩咧？Wing 係啦 ，Wing Gundam。可能真係 Wing Gundam 可能真係週年咧特別多 product 嘅。咁佢咧真係實現大家嘅願望啦。HGEW 咁就出沙多洛啦。咁呢隻就係作為頭炮咁佢即刻介紹得多咗好多嘢啦。亦都知道咗佢幾時開始有得買噶啦。咁佢咧今次咧就講到明噶啦，佢嗰件布料咧係一個新嘅物料嚟嘅。係，即係佢同以前咧並唔係話即係好似一個硬膠咁樣，即係你知如果大家有砌過 MG 咧，MG 其實係一個硬膠嚟噶嘛，係啦，咁再甚至乎以前嗰個HG 嘅1:100模型，好耐之前講緊成10幾20年前嗰隻咧係一塊布嚟嘅，係咁今次咧就應該睇佢啲相，係啦，睇啲相就應該係啲有少少似軟膠，但係佢就話係新物料咯，咁但係佢就冇講到係咩新物料，係啦。咁呢個我都覺得係算係幾值得期待嘅嘢嚟嘅，因為講真，我諗我哋呢啲年紀咧，其實 Wing Gundam係一個大愛嚟嘅嘛，對我哋。就算講我哋呢一個世代，即係高達GWX3代嘅，我諗 W 可能都算係人氣最高嘅，應該係。第二就 G 咯，X 就收，X 就係慘少少嘅，係啊，但係唔係話唔中意 X 嘅，係唔係唔中意嘅 OK 嘅，係啦。咁另外就佢都仲有少少新 product 嘅，譬如嗰啲HG 嗰啲 Legend Gundam，因為即係嗰啲翻出啦，咁嗰啲其實都以前有相有成噶啦，嗰啲都，咁只不過有隻帽喺度啫，咁就咁啊有啲佢嚟緊會出嘅嘢啦，譬如話有啲 EG 嘅邊分爐 set 啊，咁嗰啲配件啦。因為就補完翻佢之前嘅 EG 嘅 New Gundam 啊嘛，係啦，咁呢啲你都其實預咗佢會出噶啦，即係想當年就算你出隻 New Gundam，你都知道佢一定會有後續噶啦，係啦，咁啊另外有啲新公佈就係話FRS 啦，因為好耐都冇講過 FRS 出啲咩產品啦，咁 FRS 就今次嚟緊出超和年代嘅1號啦，1號幪面超人1號啦，咁其實呢一個都幾好嘅，因為佢嚟緊超和咧咁耐咧，淨係出過一隻Black 嘅啫，係咁嚟緊唔知會唔會就因為咁樣佢會開始一個超和年代嘅 line 啦，即係 Bandai 會唔會就好似玩具界嘅 Apple 咁樣，即係嗰種擠牙膏味好濃啊？佢偏向係咁樣咯，即係過一年啊放少少俾你，過一年啊放少少俾你，即係嗰種緩慢嗰種立落係直頭係你已經。作為玩具迷，可能已經有少少覺得唔係好耐煩，即係同
同 Apple 每一次出新機，佢都係得佢少少進步咁樣，即係嗰種感覺有啲相似啊。都係咯，但係其實不嬲都係講咧，佢模型嗰個產量其實係好多嘅。係，只不過就係依家就係睇落唔知點解佢每次展覽擺出嚟嘅嘢咧，都好似唔係好多咁。係啊，到反而可能展覽後之後仲多啲添。但係咪會有一種跡象係佢好中意同一樣嘢成日出啊嘛？即係當然係啦，當然係應該係都有成本嘅考慮啦。咁但係就係呢一種情況會令人哋覺得頂你又係出呢隻，你又係出呢隻，跟住換少少色又係出呢一隻咁樣，即係變咗你可能真心期待或者佢即係好希望佢出嘅嗰一樣嘢，你就成日都望唔到，望唔到㗎。係啊，咁所以當佢出嘅時候，你又會好興奮咁樣。啱啊！即係呢一種係咪另外一種嘅飢餓營銷咧？我都唔係好清楚。都唔清楚，不過都即係最好佢嗰日出晒全套啦，即係唔係你好似 HG 嘅 Wing Gundam咁樣，永遠都出正隻神龍高達啫嘛。即係呢個故仔係俾人講咗10000年㗎嘛。係啦，咁又講翻佢仲有啲咩特別嘅嘢啦？即係佢前嗰排即係大家都知道紅高達啦，紅高達就其實都幾人氣㗎嘛。G Class 嗰隻算唔算咧？我覺得算係幾人氣嘅嘢嚟嘅，即係多討論度。一開頭出係有 wow 嘅，但係我覺得佢啲玩具即係無論講成品又係啊，成品又好，砌嘅又好，即係買氣又唔係話特別高喎。咁但係就喺呢一個時間咧，佢Bandai好搞笑，佢喺嗰個展覽度展出咗話喺紅高達佢出個配件包。咁配件包係做啲咩咧？我諗大家唔講都知嘅，如果砌過佢嘅模型，因為咧佢咧本身佢個本體應該跟咗唔知六粒好啦大粒嘅浮油炮噶嘛。係。咁咧佢嗰時咧模型咧就淨係跟咗3粒。係啦，所以嗰陣時就有啲人用好多唔同創意嘅方式去補另外嗰啲出嚟啊。係啦，咁係啦，咁跟住就有啲人就再誇張啲，唔掂我去殺咗啊，同埋上網蒸嗰粒浮油炮咁樣啦。咁但係而家唔使蒸啦，佢終於出個配件包啦。即係留咗，又係呢一種咯，即係頂留咗咁耐，原來係 DLC 係啦咁樣。係啊，即係終於原來都係講來講去都係玩 DLC，係都要賺多你一次錢咁。所以其實即係咧 Bandai， 我覺得係有少少神奇嘅，係啊，有少少奸啦，不如話。你話頭先 G Class 嗰隻紅高達，另外3粒加2件，你出個 DLC， 我真係孖咗一聲喎，大哥。係有啲貴嘅，不過即係唔明點解依家個策略係咁樣做啦，即係其實都有調翻轉咁講，都唔止 Bandai 係咁嘅，但係 Bandai 做呢件事特別出色咯，我自己講。係啊，出色，係特別落力啦，係非常之落力，係啊。係咯。不過即係除咗 DLC 之外，講真都佢都有啲嘢值得，我覺得係要期待嘅。咁SMP 泰丹大家都知會出啦，係咪？係。咁呢隻我諗我都會訂嘅，即係我都冇得走嘅。同埋始終依家嗰啲，我覺得啲 IP 咧，即係以前咧就唔係噶嘛。譬如呢個 IP 就落咗去邊間廠。即係以前就偏向咁樣嘅，而家咧就好似百花齊放，譬如好似 EVA 已經有過，哇 Bandai 又有，之後 GSC 又有，之後好似係咪手屋又有，係咯，好似間廠都有，甚至乎你意外地連高達都有一啲唔係 Bandai 嘅產品出現啦，有咩？嗰啲盲盒咯，係喎，啱啊，所以其實之前有師兄留言話Bandai 發現咗條新財路，就係唔係自己整就放個 IP 出去，可能仲賺啊嘛！即係呢一個其實不無道理㗎，都係即係佢會肯放呢一啲即係正版嘅授權嘢出去，其實係可能對我哋嚟講唔係一件壞事嚟嘅，冇錯，即係玩家可以真係玩到其他廠嘅授權嘅產品，對 Bandai 對我哋對其他廠嚟講，可能都係一件好事。係，即係 Bandai 肯去做呢一樣嘢，其實我哋應該係拍手掌嘅。係啦，係啊。咁我講完 Bandai，我就講下 Guzman 啦。係。咁 Guzman 即係你都知，不嬲都知道，我其實偏向都幾中意呢間廠。係啊。咁到底佢喺今次呢一個 show 入邊有冇展示出佢
有力一戰嘅潛質咧？終於好似有啲模型嘅女女出啦，咁所以我都應該唔會買嘅應該。我哋自己做功課嗰陣就揾到 Good Smile 其實一路都有女女嘅，咁但係嗰啲就係成品居多啦。係啊，冇錯。係啦，即係手板啊嗰一類啦。係啊，其實模型女女我覺得係幾有市場嘅。其實係㗎。係啊，即係你見嗰陣時係咪30分鐘女女未有之前，其實 Figure Art Center 都有啲女㗎嘛。有嗰啲高達女啊嘛。係啊，嗰啲其實係好搶下㗎嘛。我諗又唔算某啲角色會咯。係咯。係啊。即係甚至乎講緊唔係 Figure Art Center HG 嗰陣，佢 Build Fighter 係啊，Build Fighter 有啲女女㗎嘛。嗰啲其實係意外地引起到大家嘅興趣㗎嘛。我都覺得係幾好笑嘅呢一下。你冇買過啊？冇。係啊，我都暫時未買過。但係我 feel 到佢係有一個咁樣嘅 potential 喺度嘅，即係我哋唔中意啫，咁但係好多人都中意。其實都應該多人中意㗎，其實係因為咧今日就星期六啦吓，咁我咁梗係例牌出去拍狗報啦，係咪？咁咧其實咧今日我係睇住有啲嘢到貨嘅，佢就係咧。Bandai 嗰隻凌波麗，咁嗰隻係模型啦，咁其實已經好多人喺度講緊嗰隻嘢㗎啦，咁但係咧我一路等，我企咗一陣等佢，話你幾時俾個價錢我睇睇啊，我諗住報㗎嘛，咁跟住咧結果等唔切，因為真係唔夠時間，咁其實咧見到都有幾個人喺度排隊等緊買嗰隻嘢，摩天戰神係一套，其實應該係我哋年代嘅一套機械人嚟嘅。咁佢係講話啲機械人會識得進化成啊咁樣嘅嘢嚟嘅，咁佢咧其實肯出呢個係已經係好耐冇 product 出過㗎啦，已經係啦。咁其實我一路都買咗佢上一次嗰隻出嗰隻嘢，咁就擺咗喺度未砌嘅，係啦。咁我諗住睇下點樣好好咁對佢，諗住噴下油啊嗰啲嘢，係啊。我都擺咗好多嘢喺度未砌，呢兩隻都係 Good Smile 嘅產品啦，係啦，仲有限定添呢隻仲，係啦。咁其實頭先都講咗啦，即係 Good Smile 又出下31萬盒啊，出下叫做上一代嘅機械人啦。咁即係頭先講咗，亦都講埋摩天戰神。咁其實見到咧，佢都開始擺咗好多新嘅灰模喺度。係。如果你話真係講真 ，Good Smile 要完全挑戰 Bandai 呢一刻，老實講真係未做得到嘅，真係。始終佢即係叫做我都叫買得唔係太少佢啲模型啦。係。佢質素有提升，但係始終都仲係未去到 Bandai 嗰個水準咯。係啦，即係不論喺分件啊。或者分析唔好講，因為分析咧佢會局部上色嘅，係啦，咁跟住就會送啲幾得意嘅厚嘅膠貼俾你啦，係啦，咁就做埋個即係做埋有即係啱啱之前我砌咗隻黑白盒咧，佢又有做到啲拋光啊成咁樣，咁我覺得嗰啲係 O K 嘅，同埋嗰啲根本好似 Bandai 係唔會出咧，所以變咗佢某程度上攝咗 Bandai 個位，即係對我嚟講係嘅，係啊咁樣咯。咁我覺得即係如果你話真係佢要做到下克上嗰樣嘢咧，可能都仲需要一段時間。老實講真係，但係一路以嚟其實佢都展現出一個幾大嘅誠意嘅。係啊，即係無論講緊佢出嘅產品嘅數量啦，定係佢產品本身嘅質素啦，即係其實大家都可能睇到佢係一路有進步嘅。係啊，係啊，咁所以其實呢個亦都係我哋其中一個原因，點解我哋比較中意Good Smile 啦。係啊。不過講模型以外嘅嘢啦，即係 Good Smile 對合體其實都出咗好幾隻啦。係啊。咁大家我諗如果有儲開嘅，都已經開始可以擺陣啦。係啊。咁但係我面對緊嗰個 frustration 咧，就係當你將佢哋擺埋一齊嘅時候，佢哋啲 scale 唔係咁夾。係啊，開始係見到係啦。即係好似 Bandai 咁樣，佢都係會不斷咁樣進化噶嘛。即係你睇佢 SHF 出龍珠咁樣，即係你悟空都出到第 3.0 嘅數體啦。係啊，咁所以其實呢個就係可能佢哋會咁樣不斷出嘅理由咯。咁可能他日對合體泰丹都可能會出過隻 2.0 都唔定嘅。佢希望佢唔好齋放大咯，係改良翻之前啲問題啊嘛，梗係最好啦。即係 Good Smile 係好需要時間去追趕，係啊，即係如果假設大家諗住係挑戰，即係如果假設Good Smile 諗住挑戰佢嘅話咧，模型上啦嚇，佢係好難去做到 Bandai 嗰種技術力，暫時都仲係。所以其實反過嚟講咧，即係喺呢一方面，其實 Bandai 亦都係做得好好嘅。係啊，即係佢喺呢一方面其實好願意
去投資嘅，即係講緊去提升技術方面。即係大家都知道佢近排啱啱開咗間新廠啦，跟住然之後你又可以有 tour 去睇啦。其實我又真係好想去睇下嘅。咁但係即係喺呢一方面，你就睇到佢係願意持續地投放資金去研發，去做 R&D， 去推出一啲新嘅技術出嚟，或者甚至乎我哋頭先有講過，即係新嘅物料，點樣去crossover 地應用落去模型上面呢一樣嘢咧，佢係當之無愧嘅，即係作為一個業界嘅龍頭。咁呢一樣嘢其實佢嘅存在係必要嘅。呢一啲細廠你係冇辦法做到，你唯獨是係等佢做咗出嚟，跟住佢成熟咗啦。跟住然之後，嗰一個技術嗰個 cost 可以降低啦，跟住啲細廠先可以攞嚟用。但係咧 Bandai 其實講到尾最屈機嘅地方咧，其實佢係即係頭先講咗啦，佢設計個模型設計得好好啦。咁佢用嘅物料又可以用新物料啦，又會諗啲新嘢啦。佢最重要係咧，以上做埋呢兩點之後咧，佢價錢唔貴。呢個即係大家如果有砌開模型咧，其實模型。即係我細個咧就淨係會砌 Bandai 嘅啫。嗰時覺得哇，點解有模型咁貴嘅？買 BB 電視要30蚊。但係而家都係咁上下。係啦，即係呢個先係一個重點。點解即係到我大個咗開始砌 GSC 嘅模型 ，GSC 即係佢嘅模型咧，佢多元化好多唔同嘅機體。但係佢貴過 Bandai 其實好多嘅。即係你可能你買隻 MG， 都係咁靚仔咁大隻，都係200-300蚊嘅時候。因為佢就係冇嗰個 economies of scale 啊嘛。係啊，即係我出1000萬，1000萬好似太多，誇張咗，係100萬，係100萬盒咁樣先算。咁但係人哋 Guzman 可能一個帽佢可能出10萬，唔知有冇咁多。係咯，即係就係呢一個差別咯。咁所以佢平得到呢個都係因為咁嘅原因。係啊，又有廠，又有 IP， 又有技術力。係嗰種壟斷就導致到佢而家即係咁把炮可以出 DLC 咯。即係呢一個位就係大嘅最唔可取嘅地方。係啊，但係又咁樣講啦，即係希望佢會隨住願意去放個 IP 出嚟，俾大家唔同嘅人去創作嘅話，會唔會又有一番新嘅景象出咗嚟咧？即係大家互相競爭就會睇到嗰種進步啦。即係雖然我哋頭先講話，佢好似睇住三廠嚟打咁樣啦，咁但係正係即係當然三廠嗰啲就冇授權啦。咁但係佢亦都可以憑住三廠嘅嗰一種開發而去睇到一啲新嘅可能性。咁我覺得呢一樣嘢其實喺撇除嗰個版權嘅層面嗰度，其實都唔係一件壞事嚟。講遠少少啦，即係其實鞋記都係咁啫嘛。即係一路俾人詬病嘅變形金剛，其實鞋記一路都係做得唔好。咁但係你睇下三廠嗰啲人，其實係可以喺同一件事嗰度，佢哋可以做得靚好多。無論係講緊嗰種變形嘅 mechanics 啊。嗰種可動度啊，其實三廠係有好多值得借鏡嘅地方噶嘛，咁所以鞋記就睇到啦，跟住然之後甚至乎可以挖角啦，呢一啲就係我哋作為消費者希望見到嘅嘢。係啊，咁所以雖然 Guzman 喺技術上面暫時而家都仲係未能夠挑戰到Bandai 嘅地位，但係講緊佢嗰種努力啦，同埋肯喺消費者嘅角度去出發，去出一啲比較小眾嘅產品啦。呢一個對我哋嚟講都一定係一件開心嘅事嚟嘅。係啊，好啊，咁我哋今日就講到呢一度先啦。係咯。下一次我哋再揾其他嘢同大家一齊傾。OK， 好啦，拜拜。拜拜。多謝大家睇到呢度啊，鍾意嘅話大家可以 comment、like、subscribe 同埋 share。咁下次記得睇我哋條片啦，拜拜。